邊。係。好，我哋恭喜晒，恭喜晒，恭喜晒，恭喜晒。係。頒咗啲獎先嚇。係，恭喜晒，恭喜晒。係，你嘅。多謝多謝多謝。唉，冇搞錯，冇搞錯。唔該唔該。好，我哋即係講你得獎感受先啊！阿超華講先啦。多謝各位支持最後的歌嘅朋友，多謝華星，多謝 TVB。好，我哋請超華準備下先嚇。好，大隻佬啦。啊，多謝我唱片公司華星啦，多謝多謝我唱片公司華星啦，多謝所有製作呢啲好音樂嘅人啦。好，朱姐。多謝唱片公司啦、作曲作詞人啦、烹仔啦，支持我歌迷，多謝。好啊，華仔。多謝台前幕後幫過我呢首歌嘅人，多謝我啲歌迷啦，其實。笑咗個人。好。咦？笑咗咩？笑咗。喂，少咗個人喎。笑咗一個，做咩事啊？我一個啦。你做咩？你去邊啊？喂，你去咗邊啊？你去邊啊？唔係，你去沙灘啊？佢啱啱跌咗個波，佢上去執翻。攞個波。好啦，可以大家互相揸住。咁啊，鬥快踩咯，陳奕迅啊！好啦，OK，咁馬上咧就可以開始啦。你哋咧就會唱咩歌啊？唔係又係嗰隻咩？唱阿張震岳嗰隻咧。我唔知你唱咩，而家起歌啦，起歌啦，起歌啦！得啦，好啊，鬥快踩啊！喂，呢個好行下喎。喂，好，繼續。唔好停，梗有一個會爆嘅，梗有一個會爆嘅。埋呢企埋嗰邊。向住我。喂，楊千嬅，此時隨便說說，你愛我哪一天？祝福之後。停得！出翻嚟先。OK。好，邊贏啊？邊個贏？佢哋贏啊！佢哋贏？嚇？係咪啊？真係？打呢邊嘅喎，佢哋贏。好啦，即係話咧，就係我睇唔到，我睇唔到，我係睇到佢哋話俾我聽，就陳奕迅嗰邊贏嘅。你冇粗暴啦，慢慢嚟溫柔啲。好，彈咗嗰邊未啊？彈咗嗰邊啊？彈咗，你溫柔少少彈。係咪邊個爆先就輸啊？佢話俾我哋聽嗰邊贏嘅，我都唔係好清楚。我哋聽佢講嘅咋。好啦，呢個時候我哋睇睇最緊要嘅嘢先啦，麻煩你。啲即係啲現場觀眾會唔會係咁睇？即係再係無限量支持或者咧？我哋睇睇啦，又睇睇大家心水指數究竟係點樣啊？睇買邊隊啊！1、2、3，係我哋睇睇下。頭髮唔同咗顏色劉德華呢次會唔會跑出嚟啦？係。好啦，咦，又係華仔喎！嗱，大家買重你啦，但係今次咧控制權就喺梁詠琪嘅手上喎。你有冇信心啊？都有啲嘅。有啊有啦，唔好有啲，有好多。你有信心啦，交個波好易啫。係 ，OK， 好啦，你知道點玩啦？準備好咧，大家就可以開始唱歌啦。唉 ，stand up 啊，係咪先？好啦。哇！呢邊楊千嬅好犀利喎。咦，千嬅真係唔錯喎。錯會錯一世。捉着雙手放任你，跳跳跳跳這可一切。嗰邊。擺的吉他只輕快進追，stand up。錯一世。得咁樣。
數啦。我就而家工作人員就數緊，我見到頭先梁詠琪好辛苦，你可唔可以講講你嘅咁啊嗱，唔使感受俾大家聽下？我冇乜點唱，我覺得呢邊歌詞係唔記得歌詞唔緊要啊，但係我覺得呢邊楊千嬅啦，你睇下又整齊，姿勢又啱又標準。但係嗰個紀錄話俾我聽咧，就係梁詠琪同阿華仔一隊咧就係25個波，佢哋就得23個波，即係話呢組咧就係咁樣瘦猛猛嘅梁詠琪同埋華仔贏咗啦，係。咁你大打超人又出現啦，阿楊千嬅最中意呢個位朋友嘅，我知道。又係你啊，唔好意思啊。你啲好朋友。冇喐。決定。係好。陳奕迅，哇！好。係。都有鼻窿。係好啦，我嗰邊準備先啦。嗰邊準備下先啦。流鼻血啊！係。好啦，女方而家咧就係嗰邊有啲好重要嘅同大家講下嘅。其實都唔係好重要嘅。頭先咧，我見到楊千嬅咧就玩得好用心，姿勢又好標準。咁嗰啲氣球咧，嗰啲波咧，排球咧好整齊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黑人哥過嚟先。點啊？喂，好似好快喎，時間過得。時間不嬲都過得快㗎啦。而家據我所知咧，就總共唱咗12隻㗎啦。唱咗12隻。係啊，連埋古天樂嗰隻12隻㗎啦。哦，即係如果講季入選歌咧，就第12隻而家。係啊。係啦。咁啊，有一個新星試打啫。有一個未唱嘅。我知邊個啦。邊個啊？好大力㗎。好大力。佢成日托木㗎。成日托住嗱依個兩條。係，我知邊個。好，我哋而家咧就係有請咧。今日白恤衫、黑色西褲、黑色褲又唔怕凍，咩事啊？多謝你介紹我，多謝。好，我哋有請咧今日最後一首壓軸嘅入選歌曲《愛無知》，劉德華。愛無知。係咁啊，玩法咧即係健康金曲咧就係第一個季選差唔多啦。咁亦都恭喜晒所有其餘嘅12位嘅得獎歌手啦。係，咁啊，今晚咧所有勝出嘅歌手咧，可以得到流行袋系列嘅，總共7000蚊㗎嚇。係，好啦，咁啊，下一季嘅健康金曲季選咧，就到女方同大家，仲有3個月，再見啦。女方同我啦，我做完啦，係咪你做先？你喺咩度啊？你喺咩度啊？我任期屆滿。我希望你會翻到嚟。我受唔受啊？攞獎啊嘛！唔係下一次係華仔做啊，聽講係咩？我頒俾佢，我頒俾佢。恭喜你！好啦，總言之咧，即係下一季嘅金曲季選咧，再同大家見面啦。喺度咧，即係好多謝所有歌手朋友，我哋都多謝咧所有電視機前邊嘅觀眾朋友嘅。又喺度搞咩佢？咦，霆鋒有咩要講啊？我哋唔會問你嗰啲嘢嘅，你放心啦。OK，喺度多謝所有朋友，拜拜。好，下個禮拜拜。